落去下邊第6題咧，取自千萬位係乜嘢數字咧？話翻俾我知，我哋要前乜中乜後乜乜。前叉中間後邊零。前叉中間後邊零，我照取自千萬位嘅時候，咁即係我哋圈住個咩字？咩都冇。咩都冇，咁嗰度我哋俾個咩字佢㗎？俾個0字佢咯。圈翻低啦，跟住點啊？指佢後邊呢一嚿啦，後邊係6進定唔進？進，咁即係個0字就變咗做個1，後邊嘅就要變晒做0。冇錯啦，咁我哋咪就係前抄中圈後邊0咯。寫翻啦，人哋問你幾多字啊嘛，咁就俾翻幾多字佢啦。不過如果今次佢唔係問我哋取自千萬位約係幾多字，佢問我哋啦約多少千萬字，咁都係揾千萬位㗎啦，出到嚟都係1000萬㗎啦，應該點樣答？寫中國數字。Very good。如果咁問你嘅，你要寫翻中國數字，約1000萬字。點解啊？因為人哋臨尾幾個字連住都係寫翻中文字，咁所以啦，人哋俾中文你，你就俾翻中文佢。如果人哋話取自千萬位大概幾多字，呢個問法你可以寫阿拉伯數字，可以啊嘛？咁唔該啦，呢個特別幾好佢啊！